呢隻屏幕唔，我覺得你冇濕過水冇跌過，一般都呢個屏幕都可以修復嚟嘅，都唔使紅蒙嚟。哦，有時係綠屏，有時係白屏。係，有時候紅色，咁樣，總之就開唔到。OK，呢個屏幕就係修復嚟嘅，而家係都係你之前嘅原裝嘅屏幕，而家顯示係效果都同你之前一樣嘅啦。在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。影片嘅最後呢，附有詳細嘅流程，而需要維修電子產品嘅話，可以根據流程直達我嘅鋪頭。我係華強北小林。Hello， 係咪小林啊？係。我喺油管經常見到你，好出名啊，專登過嚟揾你。咩問題？即係個屏花咗，而家開唔到機。哦，而家閃屏係咪？係閃屏花咗。哦，而家點為嘅咧？而家再閃。就係無端端，然後突然之間就咁樣，突然之間就黑晒噶啦。係啊，突然之間黑晒又開唔到機。OK， 我插陣電視啊。先。有震動，但係呢個屏係閃啊閃啊。係，就一閃一閃。你有冇跌冇入過水？冇跌過，都冇入過水。哦。咁佢呢個係咪要換個屏幕啊？換個屏幕大概要幾錢咁樣？呢隻屏幕唔，我覺得你冇濕過水冇跌過，一般都呢個屏幕都可以修復嚟嘅，都唔使紅蒙嚟。你紅蒙就比較貴啦。呢個屏幕而家原裝喺度有1000出頭嘅啦。1000出頭。但係而家呢隻你而家冇跌冇入過水，呢個屏幕可以修復。而家修復好嘅話係280蚊，就唔使紅蒙。可以直接修復係嘛？係，就唔使紅蒙。而家紅蒙原裝屏都比較貴。咁你試下先咯。係啊，試下幫我睇下，如果修復嘅話，大概要幾耐？就係咁噶啦。係啊。有時係綠屏，有時係白屏。係，有時候紅色，咁樣，總之就開唔到。OK，以前就修復唔到，而家咧呢個係技術都好成熟噶啦，而家都係修復到噶啦。可以修復咁幾好啊！我以為要換屏，唔使，我叫師傅幫你試下。係，小劉話仲有個標，呢個我仔用嘅，佢跌到，你睇下。呢個跌爆晒噶啦，跌爆咗。而家咧，我睇下呢個屏幕入邊有冇壞。而家捉到噶。係，佢係可以着到，可能就係個。而家就係個外屏係面頭呢個玻璃壞咗噶啦。但係呢隻係我整外屏係85蚊，85蚊係嘛？係。咁就一齊幫我咯，整咗佢咯。OK， 好，而家叫師傅幫你安排。OK。好，你呢度坐下先。好嘅，好。大概2個鐘整落嚟，2個鐘左右。1個鐘。1個鐘。而家1個鐘即刻幫你整。係，你先嗌師傅幫我睇下先咯。好。呢個屏幕有時候綠屏，有時候白屏，都有呢個通病嚟嘅。而家就唔使紅魔噶啦，而家全部都可以修復噶啦。以前就唔得，但係而家全部都 OK 噶啦。呢個屏咧，全部好多都係設計嘅問題，所以用咗幾年之後咧，你冇跌過冇入過水，一般係咁嘅話都可以修復到嘅啦。但係有些係入水跌過，液晶壞咗嘅，呢個就冇得修復。OK 啦，而家師傅係話修復呢個屏幕係話全部都有用到呢個係顯微鏡嚟噶啦，係。而家呢個係濕過水嘅，浸過水買咗嘅。這邊就有一點。呢個之前都係濕過水嘅啦，客人啱啱學講係冇濕過水，但係唔緊要啦，而家濕過水又話而家都係從事係修復，睇下修唔修復到。而家擺到上邊解之後再出落嚟。OK， 而家師傅修復到嚟啦，裝機試下。係啊，捉到嘅啦，冇問題。
OK， 而家收復到位話，師傅再 check 呢個係觸摸有冇問題。OK， 好，搞掂。OK。係啦，而家呢個屏幕係鋒利出嚟啊，話而家液晶上面有好多膠位，話要清洗乾淨。搞掂啦。OK， 得啦，而家大哥你 check。OK， 我睇睇。呢個屏幕就係修復嚟嘅，而家係都係你之前嘅原裝嘅屏幕，而家顯示係效果都同你之前一樣嘅啦。同埋你呢個手錶都係修復到嘅啦嚇。呢個膠紙又話由聽朝再滅走，呢個膠紙由聽朝再滅。聽朝係嘛？係。OK， 冇咩問題。你計下幾錢啦？兩個一齊。好，就係150蚊加呢個係280蚊，一齊係430。430係嘛？係。咁我點俾你？微信支付寶都得。我啱好帶咗現金，你睇下方唔方便？港紙都冇問題，都冇問題係嘛？係430。430，咁我港紙450 O 唔 OK？ OK 啦，冇問題啦，是但啦 ，OK， 多謝你，唔該晒450。OK， 好，有咩問題就 WeChat 我吓，你啱啱有攞咗我嘅卡片嚟嘅，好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